拜拜。梗係唔係啦。我哋去成田機場東京。喲，估我哋而家喺邊度？喂，你要答㗎，尷尬㗎。早晨啊，大家，而家係朝早嘅7點鐘，我哋喺邊啊？香港機場，我哋而家就準備出發去東京，係我哋嘅半週年旅行。其實呢個旅行唔係半週年旅行，係純粹想去旅行。點知咁啱發覺原來，咦咁啱喺呢個途中已經係半年，啱啱好。所以就亂咗我哋嘅半週年旅行。咁我哋就即將出發去東京，我哋去到再見啦。我哋已經到咗東京啦，頭先架機真係非常之焗。我哋而家就去我哋嘅第一個行程就係第一個櫻花去邊啊？去歐力，我哋就係去歐力。買咗嚿磚嚟，專屬於你。好肚餓啦！嗌咗個壽喜燒烏冬，有飯，高埋隻蛋，有杯可樂。我咧就嗌咗個拉麵，咪就係有飯同有炸雞，但個炸雞咧可惜佢冇沙律醬。炸雞濃，但係咧個拉麵咧就幾香蒜香味。食完拉麵過嚟食雪糕。係咩味啊？你話啦？揾你啦，雲呢拿？佢唔適合做食。交俾我啦，食。我哋而家就去血拼一下，行街。算唔算血拼啊？唔算啦，我哋好理性咁買係嘢。冇錯，幾襯你嘅頂帽。即係697個，697幾過嚟蚊。我哋嚟到火車站啦，終於幾經艱辛，終於嚟到火車站，真係好亂啊！呢度嘅線路。開始咗啦！我哋而家嚟試一試呢個唔知叫咩名，鈴英啊，係嘛？係啊，
零英嘅抹茶，係我睇 YouTube 有人話係佢飲過最好飲嘅抹茶奶。我已經 shake 勻咗佢啦。有冇飲啊？冇咁誇張，粉溝水，麻麻地。我沖得好飲啲啊！就咁，拜拜。我哋而家上車準備翻 Airbnb 啦，1個鐘頭到。我哋今日都好攰啊，聽日真係好攰。仲要去，聽住去迪士尼，晨咗落來起身，要好好休息下啦。我哋 Airbnb 再見啦。早晨啦，今日係我哋嚟到東京嘅第2日，而家係朝早10點半，我哋會準備出發啦。我哋準備要出發去迪士尼。